唔講科學嘅前提下，食粗瞓做足身形點都唔會差得去邊嘅。但你諗下，又好似真係瞓得唔係幾足喎。咁啱份工仲要翻 shift，係咪瞓幾多都冇用呢？個個都話瞓覺對增肌最緊要噶嘛。呢次我咪冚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漢堡 Talk Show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Burger。開始之前呢，大家記得先訂閱咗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先啦。我哋會 keep 住每個星期都有新片上載。另外，我哋會將唔同片嘅絕密收錄同額外分享咧放喺會員頻道嘅。所以如果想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加入我哋嘅 YouTube 專屬付費會員啦。去隔離呢個 QR code 咧就可以登記㗎啦。我今日會同大家拆解一個困擾無數健身友嘅終極迷思，究竟早瞓但瞓唔夠，同埋捱夜但係瞓到自然醒啊，邊樣對增肌嘅殺傷力大啲呢？我哋會由中醫同西醫運動科學兩個極端角度，同你慢慢剝開呢個謎團嘅。我哋先由西醫同運動科學嘅角度出發，大家一定要記住一個定律：大隻佬咧唔只係健身室嗰度練出嚟嘅，而係喺張床嗰度生出嚟嘅。影響肌肉生長咧就有兩大命脈，第一咧係生長激素，人體咧有7成嘅生長激素咧係喺你進入深度睡眠嘅時候瘋狂分泌。第二喺中樞神經系統恢復啊，你推大重量推到力竭，攰嘅唔止係你嗰嚿肉，仲有你個神經。我哋用一個簡單比喻，假設你嘅身體係一部智能手機，早瞓但係瞓唔夠，例如夜晚11點瞓，但係凌晨4點就要起身返工，就好似你用最靚嘅原廠嘅 Apple 叉電器咁樣，時機啱，但係淨係差咗4個鐘，電量咧得40%，你就夾硬掹掣啦。你嘅深度睡眠被夾硬中斷咗，生長激素咧未分泌完就收工。最攞命嘅就係睡眠不足會令到壓力荷爾蒙皮質醇狂升啊！呢個咧係分解肌肉同囤積脂肪嘅終極殺手嚟嘅。相反，如果咧你係捱夜但係瞓得夠，例如係凌晨3點瞓到朝早11點自然醒咧，就好似你用一條雜乜嘅叉電線。雖然咧叉電嘅環境唔係最完美啊，冇跟住大自然嘅規律，但係你實打實咁樣叉足8個鐘咧，部機點都有 full power 啊嘛。只要你嘅睡眠環境夠黑，呃到大腦分泌嘅褪黑色素，作息嘅時間夠規律，你依然可以進入完整嘅睡眠周期。喺西醫嘅角度咧，你嘅生長激素咧總量依然達標，中樞神經系統一樣可以完美恢復。所以喺西醫科學眼中咧，睡眠時長嘅重要性絕對係碾壓睡眠嘅時機。捱夜瞓得夠，贏過呢個早瞓但係瞓唔夠嘅。但係咪代表你可以名正言順日日通頂打機再瞓到晏晝呢？我哋而家又轉個 channel 睇睇中醫嘅角度點講啦。中醫最講究咧就係天人合一同埋子午流注啊。晚上11點到凌晨3點咧行膽經同肝經嘅黃金時間。中醫有云啊，肝藏血，肝主筋。你身上嘅所有肌肉啊、肌腱啊、韌帶全部係歸肝去管嘅。你呢段黃金時間咧，如果係唔瞓嘅話咧，氣血就冇辦法回流去肝臟入邊去進行解毒同修復。喺中醫嘅眼中咧，捱夜其實係直接燒乾緊你嘅身體儲備。就算你之後補瞓翻10個鐘頭啊，嗰啲都只係回唔到肝血嘅劣質睡眠啊。肝血不足咧，你啲筋骨肌肉咧就得唔到滋養，你推重少少咧就好容易引致關節勞損同埋慢性發炎。肌肉生長嘅底子咧，自然會大打折扣啦。咁綜合中西醫兩派武功啊，究竟結論係點呢？早瞓又瞓得夠，當然係最好啦。但係現實生活又邊有咁完美嘅？如果你硬係要喺2杯毒酒入邊揀一杯嘅話咧，我嘅終極結論啊，就係早瞓但係唔夠瞓，絕對係增肌嘅超級殺手。而捱夜但係瞓得夠咧，反而係一個冇辦法之中嘅好選擇喎。因為咧捱夜雖然啊傷肝血啦，長遠對身體機能係有損耗嘅，但係起碼你保住咗中樞神經同肌肉修復嘅最低門檻，肌肉咧依然有機會變大。但係如果你早瞓，但係每日淨係瞓得嗰4-5個鐘，皮質醇日日超晒標啊，你只會越操越廢，甚至咧好容易因為神經疲勞而增加咗受傷嘅風險，連 gym 都冇得做啊！所以放過自己啦，無論你幾多點瞓啊，盡量爭取每日瞓夠7至8個鐘先係變大隻嘅第一步。咁如果師兄你真係壓力大到皮質醇狂升咁點算呢？去我哋 KOF Gym 嘅官網入手呢個歐洲進口嘅 Precision Biotics 嘅 Sport Pro Plus Perform 運動提能益生菌啦。佢有專利嘅長雙歧桿菌1714啊，直達大腦神經，幫你皮質醇大降31%，減壓不減力，優化睡眠，突破運動續航力啊！產品有 Informed Sports 嘅認證啊，零違禁品啊！而家買滿500蚊，即刻送你一支按摩槍，由內到外深度咁樣放鬆，瞓得冧啊，自然操得金啦！不過講開又講，好多師兄咧聽完我今日咁樣講咧，可能又會話 Burger，我知道早睡早起身體好，我尋
晚直頭洗心革面啊，決心做個更好嘅自己啊，特登10點鐘就攤落張床度，點知眼光光望住個天花板啊，到凌晨3點都瞓唔着，係咪中晒你嘅難處呢？點解當你想的起心肝調節生理時鐘嗰陣，你個身體反而會同你搞對抗呢？原來要重置生理時鐘，絕對唔係話校下個鬧鐘咁簡單嘅。下一集漢堡湯乜蘇，我又會同大家深層次咁樣拆解，究竟你個大腦同荷爾蒙發生緊啲咩事，同埋有咩科學實用嘅方法可以幫你無痛咁重置呢個生理時鐘，等你可以真正咁做到早瞓又瞓得夠。想知嘅話咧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睇完今日嘅分析咧，如果你話唔想再靠估，唔想因為作息同訓練配搭出錯而行冤枉路嘅話咧，我哋 KOF Gym 咧有一個專為新手同想突破平台期朋友而設嘅新手安全訓練計劃啊！我哋唔會咁死板咧，係咁硬塞啲理論俾你嘅，而係會親手幫你揾出屬於你嘅身體結構嘅主動活動幅度啊，用最安全、最有效嘅實戰技巧幫你增肌同埋加強訓練技巧嘅。想知道自己適唔適合咧，可以 DM 我哋嘅 IG 或者係 WhatsApp 5587059984810150，我哋有免費諮詢，同你傾清楚個方向先。如果你覺得今集係講中你或者係你朋友嘅一啲盲點或者難處嘅話咧，記得 like share 埋俾佢哋睇，留言咧話我知你哋點樣睇嘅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KOF Gym 啦。想睇更加深入嘅分析咧，就記得加入我哋 YouTube 嘅會員。記住，操得耐落得深，唔等於操得啱，有方向先至行得遠。我係 Burger，下集再見。